Hello，香港嘅潮州菜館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今日就試試中環一間新開嘅潮州菜館，喺中環街市入邊嘅。話說開瓶費係100蚊一支喎，但係如果話同一款咧，佢話收100蚊咯，係咪咧？到時睇下啦，應該係。咦？攞張嘢嚟介紹下啲餐單先。個位噶嘛佢係，係啊，順便介紹埋係咪馬莎嘅呢支好抵喎，做緊特價係嘛？真係99，真係99。989。乜嘢啊？係啊，99咋？影嚟攞嚟睇睇。哇！真係抵玩喎咁樣呢啲，冇所謂啦。其實99同399都咁飲啦。好，我哋睇睇有咩食。滷水拼盤288，有幾款嘅喎，288、398、398、288，啲名咁搞笑嘅。例牌咁樣。另外呢啲就係佢嘅名菜啦，呢啲都係潮州嘢啦。跟住小食，跟住有啲湯啊咁樣啦，跟住有啲小菜，海鮮就貴啲㗎啦，定係呢啲啦。普寧豆腐好香啊，好香啊，好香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事不宜遲呢個字好靚，即刻試試個豆腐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啦嚟啦嚟啦！企有冇？哇！少淡淡地，但一定要點個醋嘅，咁就好食啲啊！真係好香口喎！好，黃金魚皮係咪新加坡嘢嚟嘅咧？唔知啊，試下先咯喎又，幾似新加坡嗰啲嘢喎。會唔會係7-11買一包嘢拆出嚟嘅？拼盤。唱俾大家聽㗎。豬耳同埋魷魚啊！呢個墨魚。呢個係咩？請問壽司雞？呢個咩嚟？壽司雞啊！腐皮好黐線，點解睇到雞嘅？好啦好啦好。好靚啊！呢個蠔餅喎，一陣先試味。好，呢個點？蠔餅。哇！好鹹，個蠔餅好鹹，好正。唔係啊，潮州嘢好鹹嘅可以。魚露啊，可能落個。但係好鬆脆啊，炸得好靚咯。你唔使俾反應我㗎。好，呢個係鹹菜豬肚煲啊。胡椒豬肚啫，唔係鹹菜嗰個湯。另外，請問嗰隻咩雞啊？我想介紹下呢個咩雞啊？呢個咩雞？串椒，即係辣辣地嘅。好，一陣試味。豬肚湯、豬肚煲，呢個唔係湯啊 ，sorry。佢有個湯係388，呢個係198。哇，好正！反沙芋失傳㗎啦，話俾你聽。呢啲潮州美食，反沙芋啊！哦，食飽飽。中環街市個價錢係會貴少少嘅，但係咧好好味啊！潮州人食嘢。頭先因為冇辦法，我朋友同我慶生啊，咁所以咧 comment 唔到太多嘢。咁我普遍，但係總括嚟講，嘢食好食，服務好好，同埋有間房我哋今日，咁所以咧係開心嘅。總之大家記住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啲片之後咧，仲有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嚟啦，我哋好啦，身體健康，開心心快樂。講出嚟唔靚嘅，唔關事喎，唔係嘅喎，咁大家都唔開心。